大家好，我係阿手，今日係2025年12月16、17號。今日做啲咩呢？你今日做咗啲咩呢？好，話俾大家聽，你今日係聽緊呢個節目係講咩呢？愁開心。第一則呢，我哋就先講咩呢？就講呢個今日嘅開心新聞報道啦。咁先嚟個新聞喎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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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開心嘟嘟嘟嘟嘟嘟嘟，開心新聞報道，每日都會講得更加好噶啦，請大家多多支持。好啦，咁有啲咩開心嘅新聞呢？ AI 話俾佢聽，88歲嘅老兵超市驚喜退休，就88歲嘅老兵咧就超市裏邊打工10年，多 TikTok 影片病毒傳播後咧，陌生人捐款超過170萬美元，最終令到佢退休啦。即係有個好老嘅88歲嘅人咧，就因為佢即係老兵啦，已經冇錢啦，跟住仲要退休，仲要去超市打工，仲要打咗10年都未退到休，即係應該8歲噶啦。跟住咧，佢咧就喺個 TikTok 裏邊咧，就可能拍片之後咧，啲人咧陌生人可能即係俾一紅包啦，可能黃昏嘅阿伯好多人中意，你唔知係咪？竟然收咗170萬美金喎，咁退休啦，仲話喺個世界外，所以外界都拍緊片，做緊廣播，話俾大家聽，我都需要愛你哋。如果中意愛我嘅就多多支持 like and share。紐約地鐵司機 Williams 就俾個乘客額外嘅關懷，跟住咧見到啲小朋友喺個搭地鐵裏邊喊咧，佢就會唱歌俾大家聽。係啦，最緊要就係多啲歡樂帶到俾大家，即係包括你可以多啲歡樂俾到你身邊人，或者我可以俾我歡樂俾多啲歡樂你啦。財經新聞講咩咧？跌市唔好講啦，總之跌咗1-2% 啦，唔係好多。中國股市都係跌市啊，創業板都係跌市，都係跌1-2% 啦。Donald Trump又話俄烏衝突就達成噶啦，不過講咗5年，算啦，我唔講佢啦。佢最好2條馬路出嚟隻抽，我覺得。加密貨幣咧又跌啦，失守9萬美元啦 Bitcoin。咁但係好多人都喺度撐緊話，下年都仲可以去到10萬或者14萬嘅。唔信就由得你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就分享啲網上邊搞笑嘅發文啦。係睇一段新聞係咩講咩先？我看看大家圖片就咁講啦，看看大家有什麼想法？為什麼2025年一線城市相親市場女多男少現象越發嚴重？跟住其中一個網友就話啦：我有個堂哥相親咗幾十次，都從來冇一個女仔問過佢你有啲咩喜好。跟住第一個留言講乜嘢？就好似我頭先去撳錢嗰陣，你會唔會問下嗰個 ATM 中意啲咩？你問佢攞錢啫嘛。細個咧我都係唔識嘅，我就同我媽講，我冇錢，你咪跟住你咪冇，我媽同我講冇錢，跟住你撳咪得咯。咁好似我仔同我講，你撳咪得咯。如果大家都咁樣可以撳到錢出嚟就好啦，嗬。但係我祝大家其實一定可以撳到錢嘅，只要你唔好諗住咁多，即係保留100蚊，最少你可以撳到100蚊定300蚊，一定撳到錢嘅。咁我細個咧點答我媽咧就話：你咪冇錢，你個袋唔係做5蚊咩？咁5蚊就夠噶啦，其實。你而家當下生活你都唔需要錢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而家呼吸、飲水，或者你而家屋企有地方住，成日都有飯食，出邊食過啲3餸飯幾十蚊，根本你哋人類嘅消費唔使咁多噶嘛，係咪？清減就係咁嘅意思啦。有啲咩網絡新聞好笑咧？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好笑啊！呢個真係要講。呢個先講呢個 Rocky 父女戀啦，羅生門啦。咁大隻 Rocky 就自認太過進取，被呢個崔碧嘉就請食飯後，就擅自改 status 就戀愛中，希望佢接受我嘅愛意啦，知道我係非常非常認真。跟住咧佢就即係阿崔碧嘉講完之後咧，即係因為佢咧就個古仔係咁樣嘅咧，就即係可能年紀比較大啲啦，跟住就唔係好識玩 Facebook 嗰啲啦，跟住咧就即係可能又以為同人哋拍緊拖啦，跟住就咪改佢同佢拍拖咯。咁結果咧，即係個女仔又可能係玩開噶啦出嚟，即係你知。玩家估唔到人咁做嘅先，即係平時冇人會咁同佢做，但係佢竟然可以咁樣做，佢都可以 block 咗俾人哋唔改到人哋個 status。咁但係可能佢都好少玩啦，佢都冇諗過呢個世界竟然有個男人對佢示愛，仲要咁認真嘅，可能佢真係估唔到。結果就尷尬一場啦。咁可能過咗幾日之後消化完之後咧，就佢個阿碧嘉咧就同自己經理人戀愛啦，話俾人聽其實咧人哋改佢㗎，唔關我事㗎。跟住呢個 Rocky 又反下口啦，又咁講出嚟啦，即係澄清件事啦。咁最後嘅結論係乜嘢咧？個結論就係即係人哋玩開嘅咯，冇咁認真咯。個網紅阿 Mac 亮咧，即刻就同呢個韓國嘅女星 Twins 嘅唔知即係TCU 咧就拍拖啦。我而家
我都想即刻睇下邊個紅嘅歌星喺上網 Facebook 冇 block 咗呢個 status 嘅方法，咁我就即刻同佢拍拖啦。咁就起碼啲人識我啊嘛，係咪？講到放負咧，嗱，開心新聞又講得多啦。我覺得每一日咧都要搵啲時間去講下負嘅。咩叫放負咧？就係即係呢個世界就係有正能量，都有負能量噶喎。咁如果所有正能量都淨係出現喺你眼前嘅話，你就唔知咩叫負能量，唔代表你要吸收佢，你要知道佢。OK，咁我哋睇下啲咩負能量先。第一張負能量幾好喎，哼，真係好好笑，辛辛苦苦搵份工，辛辛苦苦咁樣搵份工。呢個文興哥咧喺台灣好出名嘅。文興哥話佢咪好出名，我唔知，不過我有睇佢啦。咁即係佢係都成日都放負，跟住佢咧就啲人咧好中意鬧佢嘅喎，放負完咧跟住就會即係咁樣就鬧佢好冇道德啦。跟住其實咧，我覺得 OK，即係我覺得 OK 嘅，你唔好睇咁多咯。即係佢好笑，或者你好理解放負嘅人嘅心情，但係就唔好不斷去困擾到你，令到你都放負咯。呢個最重要嘅啫。所以我哋要睇下放負啦，間唔中可以放下負啦，但係要話俾自己聽，你就係間唔中放負。好啊，呢個又嚟啦，我呢個真係好笑啊！老婆、老公你喺邊？我喺公司咯。我同你講樣嘢，你唔好諗，唔緊要，你講。我哋架車撞咗啊！架車撞咗，邊個責任啊？我覺得應該係我責任嘅。咁對方啲責任都冇咩？對方係長。跟住咧，我早2日咧喺 IG 睇條片，最仲搞笑嗰個咧，有個女人就敲撳鐘叮當，跟住咧有個男人開門，跟住問佢做乜嘢，跟住個女人就即刻問佢：你可唔可以俾個保險 number？我話吓，俾咩保險 number 你？你埲牆咧撞到我架車，跟住就吓你講乜嘢？跟住個女仔就話：你快啲俾個保險 number 我先啦，因為我要報保險公司，我要 claim，我要睇下claim 剩翻幾多錢，即係喺美國發生嘅呢單嘢。可能即係美國都有家居保險啦，咁如果邊個 claim 保險咁唔需要佢負責咯。但係呢個女仔不斷重複咧，就係即係你埲牆撞到我部車，咁呢個就係究竟係埲牆撞到部車，定埲車即係架車撞到埲牆咧？咁我哋可以深究呢件事。咁可能喺女性角度嚟講，埲牆係撞到埲車，因為埲牆我唔知，我唔理解。呢個又好笑啦，嗱，呢個咧阿童感情曾經有講過嘅，即係江南第一才子啊，定江南第一浪子，我都成日都睇佢嘅。阿童感情，如果你有睇抖音或者睇下 Facebook 都會有嘅。如果你一直想去卡拉 OK 玩，佢教你個方法，你又冇錢點算咧？嗱，即係你成日想去卡拉 OK 玩，你又冇錢點算咧？你就隨便走去間卡拉 OK 度，跟住搵個包廂衝入去，跟住咧就話：我喺隔籬咧玩呢個大埔好險輸咗，跟住咧就過嚟唱2首歌，或者咧阿童感情咧就教你攞2包中華牌，四周圍派晒佢，跟住唱咗幾首歌之後咧，又飲好多酒之後咧，跟住就走啦，翻過去玩，下次再玩過啦，可以攞到電話添。呢樣嘢我都試過嘅，好容易啫嘛。以前我成日 weekend 去唱卡拉 OK，咁一間卡拉 OK 可能10幾20間房，咁有時啲 friend 喺隔籬玩噶嘛，咁咪衝入去玩完咪算咯，係咁噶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要玩，你玩就係要多啲唔識嘅人一齊玩，咁先好玩噶嘛。就睇下今日放負新聞都去到咁啦。最後今日個節目，其實我想講嘅嗱，有個網民佢咧就去咗一個莫斯科咧就旅遊，因為免簽證，跟住咧佢就喺大陸嘅，佢又講翻出嚟，你哋真係唔好去。佢講咩咧？佢就話落地莫斯科後咧，境外嘅手機卡咧就會24小時靜默期，網絡無法連接。即係首先咧，佢就話俾你聽，莫斯科即係俄羅斯咧係一個打緊仗嘅地方。你一落機，跟住就算你係有漫遊開通咗，你都有24小時咧，你部機係唔可以着嘅，亦都冇即係收唔到啦，冇信號俾你啦。因為可能佢會追蹤每一個人，點解你會嚟啦嚇？即係佢當你遊客嘅，但係即係打緊仗，可能啲間諜混入嚟咁，佢追蹤你24小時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開翻嘅，不過就可能會混亂啲咯。數碼支付就無法使用噶啦，嗰啲 Visa 啊、Master 嗰啲冇噶啦。只可以用紙幣，我唔知支付寶得唔得咧，不過應該都唔得噶啦。如果支付寶都唔得，咁俄羅斯去到俄羅斯用紙幣啦，唔緊要啦。啲盧布嗰啲面積好大嘅，跟住就話咩旅遊景點好貴。咁我去過一次俄羅斯，經過下啦。咁我覺得好平嗰啲嘢，即係但係你知大陸噶啦，大陸即係我哋香港人生活，即係40-50蚊食個飯叫平，大陸40-50蚊食2餐噶啦，3餐噶啦咁樣。當地服務員十分冷淡態度，彷彿接待不是客人，而是外國間諜。呢樣嘢我好肯定，我好認真話聽。我第一次去俄羅斯嗰陣咧，佢就食飯啲餐廳啲人咧真係木口木面。佢唔係木口木面咁，佢係黑面西面咁樣嘅，即係所有俄羅斯人佢哋都係咁樣。但係呢個佢真係佢樣，佢心係點樣諗咧？我先唔好評論。但係喺俄羅斯，即係喺呢個佢哋嘅文化裏邊咧，
如果對住人或者啱啱認真傾偈做嘢嘅人咧，佢哋笑咧係好冇禮貌嘅，就好似我琴日講韓國人係咪？即係道理咯，即係每個地方嘅文化唔一樣。如果你真係了解咗佢哋之後咧，咁其實佢哋真係唔係咁諗。希望大家民族唔同都唔好咁對抗性咯，即係唔係你即係唔係敵人就朋友咯？可唔可以全部都係朋友？即係呢個世界可以全部都係朋友噶嘛？跟住咧就係另一個咧就講啦，物價暴擊，紅牆旁咧一杯拿鐵咧就要80蚊人民幣。紅牆旁咁，如果你話 IFC 隔離買杯拿鐵要70-80蚊都合理嘅，性價比嘅都係嗰句啦。我覺得每個人把尺唔一樣嘅，即係我而家成日睇嗰啲東北片咧，即係大陸東北買斤菜5毫子，買斤菜3毫子，咁人哋嗰啲食一餐飯10蚊5蚊咁樣嘅喎，你同嗰啲比做咩要比啫？都要平嘅咩？咁仲有啲咩網紅餐廳食堂味道咁係，我大陸上海食嗰啲餐廳全部都係食堂咁嘅樣，好差噶，但係收好貴。上海啲餐廳都唔知點解。今日就真係分享到咁多先啦。咁雖然可能講得唔係咁好，但係我都希望你聽完之後覺得都係有好笑嘅時候啦。咁有時我講啲嘢聽明嘅就睇一睇我嗰啲片，或者我分享出嚟嗰啲圖片，睇下可唔可以令到你今日開心一下啦。多謝你先，記得再每日都要入嚟聽我講嘢講一次。再見。